吞咽障礙咧係指咧食物或者飲品咧由我哋嘅口腔輸送去我哋嘅胃部咧嘅過程咧出現咗問題啦。我哋吞咽咧分為咧4個唔同嘅過程嘅。第一個過程咧，我哋咧就叫口腔準備期啦。咁啊，包括咧我哋嘅下巴啦、牙齒啦、脷咧都會幫手咧一齊咬碎、壓碎晒啲食物嘅。然之後咧條脷咧就會左邊喐、右邊喐，將所有爛溶溶嘅食物咧捲翻埋一齊，變成一個波。嗰個波咧我哋叫做個食團啦。個口腔準備期完成之後啦，其實咧我哋條脷啦就會將個食物咧由前向後推到我哋喉嚨嗰度噶啦。咁呢個時間咧我哋咧就叫口腔期。好啦，咁我哋咧一齊咧去睇下咧吞嘅過程啦。其實當個食物咧進入我哋嘅喉嚨啦，咁我哋咧就叫做咽喉期啦。食物咧經過咗我哋嘅咽喉啦，佢就開始進入呢個食道。然之後同時間咧個食道咧就會有蠕動，好似水管咁樣不斷擠個食物，咁啊將個食物咧推向我哋個胃部嗰度進行消化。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正常嘅吞咽過程啦。